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今集嘅 Tech 真啲，我係大家今日嘅主持人 Angus， 我係 Vivian。我哋 PowerTech 心動啟航計劃以強化青少年同埋家庭嘅內在力量為重點，通過經歷 TAG 成長心態，即係蛻變自己、實現所想同埋滿足所需嘅過程，去讓佢哋更加有能力去面對生命中精神健康嘅挑戰。係啊，今日我哋都好榮幸邀請到兩位精神科醫生 Leo 醫生同埋蜜蜂醫生嚟作為我哋嘅嘉賓嘅。咁咧，佢哋兩個咧都有營運一個 YouTube channel 叫做心大心細啦，都會定期去同大家去分享一啲實用嘅精神科相關嘅醫學資訊啦，一啲叫做實用嘅應對技巧啦，同埋一啲嘅建議嘅。咁事不宜遲啦，我哋不如就入正題啦。咁我相信咧，click入呢條片嘅大家咧都知道啊，我哋今日主題咧係講孤獨感嘅。咁開始之前咧，我又想問下兩位精神科醫生啦，其實你哋有冇經歷過孤獨嘅感覺咧？都有㗎，有一次咧試過我自己去旅行啦，原本就以為一個人去旅行咧就好自由啦，即係咩都唔使 plan 啦。但係咧行下喺條街上面咧，見到好多人有人一齊啊，一家人一齊啊，即係都有少少孤獨嘅感覺㗎嗰個時候。咁嗰個時候其實你除咗孤獨，有冇其他嘅情緒㗎？咁我冇嘅，因為咧呢個旅行咧都係自己計劃嘅，咁所以咧就純粹係一個少少孤獨嘅感覺啦，咁樣係啊。係啊，都好多謝 Leo 醫生嘅分享啊！因為我哋早前咧都收集咗同學仔對於以下呢條問題嘅一啲答案。咁呢條問題就係孤獨感對於你嚟講係啲咩嚟嘅咧？咁第一個答案咧就係佢哋成日都會覺得孤獨感係代表好 emo、好唔開心嘅。咁第二個答案咧就係其實佢哋覺得孤獨感咧就係一種好疏離、好不被理解、好唔俾人明白嘅嗰種感覺。最後咧就係佢哋認為孤獨感就係做啲乜嘢都好，都係得自己一個。Vivian， 你講起自己一個去做唔同嘅嘢咧，我記得之前喺 Threads 咧有見過個 post， 咁就係講緊孤獨嘅10個等級啦。係咁，其實咧佢就係由一個人去超市去到 level 10就係一個人去做手術，即係佢哋就覺得啊，如果你係去到 level 10咧，咁你就係最孤獨㗎啦咁樣。我都想問下啊，其實孤獨係咪真係代表做乜都自己一個咧？其實咧孤獨感嘅出現咧，就唔係自己一個人嘅時候先會出現嘅。不過我哋先不如講下，究竟孤獨感呢樣嘢究竟係啲咩嚟嘅先啦。咁因為咧，其實孤獨感咧係一個感受嚟嘅，係源於人同人之間嘅疏離嘅。咁佢話咧，當我哋咧好想同人產生一啲連結咧，但係又唔成功喎，咁我哋咧就會產生呢個孤獨感。咁嘅話，呢個孤獨感咧，其實咧係對我哋身心健康啦，同埋生活質素咧都會有影響㗎喎。咁其實孤獨感咧一啲都唔罕見嘅，其實咧都幾普遍添㗎。喺美國嘅一啲數據話俾我哋聽咧，其實每3個成年人有1個人咧係有孤獨感。如果講緊年青人嘅數據嘅話咧，每100個人有5至15個年青人咧都係有孤獨感㗎。所以可想而知咧，其實孤獨感一啲都唔罕見㗎。同埋咧，孤獨感咧對身心健康咧真係有一個好實在嘅影響嘅。有研究指出咧，佢同肥胖啦、食煙啦，同埋缺乏運動咧，都一樣，都係會增加死亡嘅風險嘅。增加幾多咧？就係大約27%左右㗎。咁不如我哋又講下，其實當一個人長期有孤獨感，對我哋嘅身體、心情有啲咩影響啊？其實孤獨感咧好多時咧都會伴隨住一啲焦慮啦、情緒低落啦，甚至咧如果長期孤獨嘅話咧，會影響到一個人咧嘅睡眠啦，同埋咧食慾㗎喎。咁我哋又講下，其實我哋幾時會特別覺得有孤獨感啦？咁頭先我哋分享過，孤獨感咧就係源自於當我哋不能夠同其他人產生連結嘅時候咧，我哋可能會產生一種感受嚟嘅。咁特別咧係近年咧，我想提起嘅例子咧，就喺疫情嘅時候。疫情嘅時候，我哋要隔離啦，我哋不能夠同好多嘅屋企人啊、朋友啊聯繫啊、連結。嗰個時候咧，其實個孤獨感咧係明顯上升嘅。咁個數據話俾我哋聽咧，係上升到幾多咧？有一份研究發現係講緊50%，50%嘅人咧都係有產生孤獨感嘅。咁咧，我哋今日咧都即係準備咗有少少嘅問題啦，都想請教下兩位醫生啦。第一條問題，其實咧係咪青少年都係比較容易啲感到孤獨嘅咧？其實咧，每一個年齡層嘅人啊，無論係青少年啦、成年人啦，定係老人家咧，其實都係會感覺到孤獨嘅。咁青少年咧就唔係特別，淨係得佢哋先會感到孤獨嘅。咁第二條問題就係咧其實一個人係咪就即係等於孤獨咧？
一個人咧就唔等於孤獨啦，調翻轉啦，都好多人一齊，亦都唔代表唔孤獨㗎。有啲人可能係啱啱移民咗去一個新嘅地方，去適應一個新嘅文化。咁仲有咧，可能咧有一啲同學仔可能會遇到一啲欺凌啊，或者俾人排擠嘅情況嘅話咧，其實咧都可能會有呢個孤獨嘅感覺㗎。係，所以其實個重點係我哋同身邊嘅人個聯繫感嘅強弱，係即係你移民啊，身邊啲人其實都唔認識嘅，係啦，嗰個聯繫感好弱嘅時候，就自然會有一種孤獨感。咁我哋就去到最後一條問題咯喎，係咪其實我哋咧都一定要令自己唔孤獨咧？容許自己有少少孤獨嘅時間，即係一個人嘅 me time，一個人嘅時間咧，其實咧可能咧都係一個活在當下嘅感覺嚟嘅喎，係嘛？咁所以咧就我哋有啲時候都可以容許自己有少少孤獨嘅時間。咁但係當然我哋有孤獨感嘅時候咧，我哋都要諗方法點樣排解㗎。咁同埋我哋都可以專注翻自身啦，即係可能提升對自己嘅反思。適時嘅孤獨未必係一件壞事都。咁都好好奇咧，可能喺Leo 醫生同埋風醫生啦，即係見過咁多唔同嘅即係人，即係有啲 patient 上面啦。咁其實有冇啲個案分享下？其實都可以講下佢哋點樣去面對，或者孤獨感點樣影響到佢哋咧咁樣。其實都可以分享一個個案啦，即係試過咧有個中三嘅女仔啦，咁佢咧成日咧佢就其實平時就唔係好參加課外活動啊，同埋啲朋友比較少啲，佢好容易咧有呢個孤獨嘅感覺嘅。咁嘅話咧，就喺呢啲時候咧，佢就好多時就用咗啲時間咧，就去睇社交媒體。我發現人哋啲社交媒體好似好多姿多彩咁樣樣啦，但係同自己對比又冇乜課外活動，又冇乜朋友，自己嘅孤獨感再增強咗。呢一個咁嘅狀況咧，好似一個惡性循環。其實而家好多年青人咧，因為產生一啲情緒啊或者孤獨感咧，佢會用網絡啊、打機啊或者社交媒體咧，其實某程度上好似麻醉嗰種感覺。但係有時咧，使用社交媒體咧，可能咧會更加令到個孤獨感咧更加強烈㗎。即係當孤獨感來襲嘅時候，我哋可能對唔同東西嘅依賴咧，say 上網打機依賴都未必係一個可取嘅解決方法。咁所以都想問下啦，會唔會有啲係可取嘅，係啦，可以讓我哋觀眾都可以參考下嘅面對嘅方法咧？其中一樣嘢咧，我哋必須要知道咧，就係我哋孤獨感嘅來源啊！嚇，如果係因為同人之間缺乏連結嘅話咧，咁可能我哋會鼓勵大家咧去外出去參與一啲活動，同人建立一啲有意義嘅聯繫咁樣樣。咁或者咧，有啲人我哋都會建議咧，就學習同自己相處。即係利用嗰個自己一個嘅時間去學習下點樣去增進自己啊，或者做一啲自己喜歡嘅嘢。其實呢啲都係可以考慮嘅一啲方案嚟嘅。所以總括而言啦，孤獨感會變得越嚟越普及咧，可能都係因為大家對於呢一個議題都越嚟越關注啦。係啊，同埋其實都會發現咗唔同年齡層，其實基本上所有人都有機會經歷呢一樣嘢嘅時候，咁大家咧就開始會覺得孤獨感呢樣嘢會唔會係一個問題咧？但係頭先聽完即係嘉賓們嘅分享啦，其實都會見到其實唔一定係要令自己唔孤獨嘅。咁調翻轉啦，其實大家越嚟越關注呢樣嘢咧，先可以令到呢件事呢一個孤獨感唔會成為一個咁大嘅問題。所以其實即係孤獨呢樣嘢係必然存在，或者係啦會出現嘅時候咧，我哋點樣去面對都好重要啦。第一啦，我會建議我哋係可以提升我哋嘅心理韌性啦，我哋嘅 resilience 啦。因為其實每個人都會有孤獨嘅時候咧，我哋首先要去接納呢一個事實先，係啦，咁我哋先真係會提升到我哋嘅能力去面對呢件事情啦，係啦，去讓我哋正視啦。咁除此之外咧，我哋其實都要明白咧，我哋人類本身就係一個群居嘅動物啦，即係冇人能夠係獨立地去生存啦。咁所以咧，即係我哋可以學習去用唔同嘅小技巧去提升我哋同身邊嘅人嘅聯繫感啦。而呢度講身邊嘅人咧，唔一定係我哋認識嘅。係，舉個例，我哋隔離嘅鄰居啦，樓下嘅看更啦，又或者係超市嘅收銀員啦，其實可能我哋同佢打聲招呼，同佢講聲多謝，講聲唔該，其實都可以為我哋同其他嘅人嘅相處咧，係帶嚟一個正面嘅回饋啦。咁長遠而言咧，係可以提升到我哋同其他人嘅一個聯繫感啦。我哋對於自己嘅 self care 咧，喺提升呢個我哋嘅 resilience 咧，都十分之重要嘅。即係我哋照顧好自己嘅身體啦，食好啦，瞓好啦，其實都可以提升到我哋喺生活其他唔同層面嘅一個滿足感。咁就去讓我哋即係更加有能力去面對呢一個嘅孤獨感啦。而最尾其實我哋咧都可以好好地去發展自己嘅興趣啦。就好似頭先麥豐醫生所講，即係其實
去學習一啲自己有興趣係啦、喜歡嘅事情，其實都可以去提升到我哋嘅即係精神健康嘅，係啦。係啦，咁除咗咧提升自己嘅心理韌性之外啦，其實咧要面對孤獨感咧，最重要嘅就係要建立一段有意義嘅人際關係同埋連結。咁所以咧最關鍵嘅咧就係我哋點樣去選擇去認識一啲同我哋相處舒服嘅朋友。咁同埋咧亦都唔好勉強自己咧，認為啊好多朋友就代表好好。其實調翻轉啦，重質不重量，最緊要嘅就係一啲有意義嘅連結。咁嚟到尾聲啦，唔知兩位會唔會都有啲嘅 message 係啦，都想同我哋嘅觀眾去講呢？咁雖然咧孤獨感咧並唔係一個精神健康疾病啦，但係我哋都鼓勵大家千祈唔好忽視呢樣嘢啊！咁咧，我喺呢度分享下咧一位咧我好喜歡嘅歌手林家謙嘅作品啦。佢有一首歌叫《一人之境》，裏邊個歌詞提到嘅就係話，一個人原來都可以盡興，多了人卻還沒多高興。咁所以咧，其實一個人咧又唔代表孤獨嘅。我哋一個人咧都可以好活在當下咁去繼續生活㗎。所以最重要就係我哋點樣去接納自己有機會有孤獨嘅時候啦，咁同埋咧都識得去同佢共存。但係萬一如果觀眾們喺面對孤獨感嘅時候，長期都感受到一啲其他嘅類型嘅情緒，譬如焦慮啊、不安啊，或者即係抑鬱嘅時候咧，咁都鼓勵大家咧盡快去尋求即係專業人士，例如學校社工嘅幫忙嘅。咁就再一次好感謝心大心細嘅兩位嘉賓，就嚟到我哋聽真啲當中啦。咁大家唔好唔記得咧，就要去 like、share、subscribe 同埋撳埋我哋下面嘅叮叮鐘，係啦，咁就去 follow 我哋嘅頻道啊。仲有係啦，記住咧都要去心大心細佢哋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IG 咧去睇下。咁我哋就下集聽真啲再見啦，拜拜。